過年食雞食到厭啊，都可以整翻碗鮮到飛起嘅魚羊鮮㗎。魚加羊咧都等於鮮啊嘛。你睇下呢個湯靚唔靚？又有肉食，又有湯飲，哇，好味啊！好多朋友咧唔中意整魚羊鮮，係因為呢個羊騷味咧好難處理。豪姐咧今日分享呢個做法俾你嚇，包你咧一啲羊騷味、魚腥味咧都冇嘅，只有鮮甜味。我哋先處理呢個最難搞嘅羊肉先。我哋加啲生粉或者係麵粉嚇，等生粉嘅吸附能力咧，將啲邋遢嘢咧就洗乾淨。你睇下幾污糟，凍水落鑊，落幾片薑、2片當歸，落啲米酒、飛飛水。注意呢個當歸咧就唔好慳喎，因為咧咁樣先可以更好咁去羊嘅騷味㗎。飛好水個羊肉咧，用溫水嚟洗一下。我哋而家炒下羊肉。加幾片薑一齊炒，加啲米酒。米酒揮發嗰陣時咧，可以將啲羊騷味帶走嘅。咁樣處理完咧，羊肉基本上就冇咩騷味噶啦。炒到咁樣焦焦地咧就得噶啦。炒好個羊肉咧，我哋轉到砂煲度嚇，倒滾水。我哋先落啲靈魂湯料先，即係馬蹄咧平衡羊肉嘅溫熱，靚嘅黨參、圓肉、淮山可以提一提嘅氣仔嘅。沙參、玉竹咧就潤潤燥，當歸同埋紅棗咧就對紅色嘢好嘅。枸杞咧，我哋最後先落下。羊肉湯咧，我哋等佢淥住先嚇。我哋而家咧先處理呢個鯽魚。今日咧咁大條啊，先9個9啫，超抵食啊！買魚嗰陣時咧，叫魚心檔主幫你處理咗啲魚鰭同埋魚尾，跟住仲要刮唔乾淨入邊啲黑膜嚇。然後咧，我哋翻嚟咧，只需要處理入邊啲骨血就 OK 噶啦。你睇下，沖洗得幾乾淨。想魚湯好飲又唔腥咧，就要煎一煎啦。煎魚咧，我就中意落豬油嘅，咁樣香一啲。煎上咧，將條魚上落去，冇喐條魚住下，先俾啲魚皮咧定下形先。一面煎得差唔多啦，我哋咧就煎另外一面嚇。煎好之後咧，將啲魚篤水，再煎一陣。呢個時候加啲酒一齊煎咧，啲魚就奉旨唔會腥噶啦。加滾水入去，開大火煮15分鐘。睇下呢個奶白色嘅湯靚唔靚？而家已經可以聞到魚嘅鮮味噶啦。加格渣，全部唔要。反正鯽魚咧多骨得嚟咧又唔貴喎。煮好個魚湯咧就直接倒入個羊湯度，中細火咧煮佢40分鐘就得噶啦。時間到，哇，好香啊！你睇下呢個湯，好似牛奶咁濃啊！最後落啲枸杞同埋鹽調下味，就可以準備開飯噶啦。呢個湯啊，一啖落去咧，只有鮮味嘅咋，一啲騷味同埋腥味都冇噶。羊肉咧已經煮得好腍噶啦，啲湯料啊又超好食喎。過年快啲試下整啦！